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歡迎翻嚟用心製造頻道。今日我哋會同大家開一個新嘅卡 game Riftbound 符文戰場。嚴格啲嚟講，佢都唔算一個新嘅卡 game，因為佢係上年2025年已經係推出咗噶啦。只不過咧，佢係先推出英文版同埋簡中版，咁香港要大概去到7月啊、8月啊，先會有呢個繁中版嘅推出嘅。咁今日會同大家開美版嘅第一彈1盒，以及第二彈2盒嘅。咁符文戰場有咩大獎呢？就係佢哋會有英雄卡嘅畫師嘅簽名版本。希望今日可以開到俾大家睇。第一彈嘅美版咧，而家非常之貴啊，起碼都講緊1500蚊1盒噶啦。咁唔知佢會唔會再有reprint啊？咁但係第二彈咧係啱啱reprint嘅，咁所以你見到我買多啲嘅。咁亦都由於美版嘅卡係特別貴啦，咁所以佢哋嘅卡包亦都會特別多。咁好似 Pokemon 咁樣咧，你會見到佢哋一包咧係有10張嘅。符文戰場嘅美版咧係一包14張嘅，我都係第一次一個卡包入邊咁多卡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下方呢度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之前 Pokemon 片嗰陣有提過嘅美版嘅卡咧，好多時咧其實就會好似而家嘅 Pokemon 咁樣 cut 得好差嘅。如果係有玩開 LOL 英雄聯盟嘅話咧，咁可能會對呢隻遊戲嗰啲卡片入邊嗰啲公仔比較熟悉少少。呢粒嘢中文叫咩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加血加魔咁，然後咧佢哋會有場地卡嘅。咁佢特別在呢嗰啲遊戲咧，場地卡係每人要預備3張。咁然後咧根據你打 BOV 咧係用唔同嘅場地卡。咁所以佢唔單止係排組之間嘅對決，你仲需要有一個對場地卡嘅適應性，你先會玩得好嘅。咁第一張嘅 Champion 卡 Jeans 啊，咁佢呢隻卡 game 嘅閃卡咧，你見到係冇任何浮雕嘅，純粹一個平面咁樣嘅啫。咁但係都幾靚下。然之後嚟一張李星呢張卡咧，其實屬於係 One Piece 嘅大頭嗰一類嘅。咁個睇法咧就可以睇左上角啦，會有2個 icon，咁即係代表咧玩李星大頭嘅話咧，淨係可以玩呢2個顏色。咁而呢個 Champion Jeans 係咩意思咧？如果你嘅大頭係 Jeans 嘅話咧，你可以額外放呢張卡喺你嘅大頭隔離。就等於係你排組以外一個固定嘅英雄，你就可以隨時用到佢，唔會因為排組嘅機率可能使到 dead 底啊，你永遠都抽唔到你嘅 champion 啊。咁然之後後面咧就有一張符文卡，咁符文卡大家可以當係 One Piece 嘅 Dawn 就可以啦。咁呢隻遊戲咧就有好多嘅英雄啦，咁又好似 One Piece 咁有唔同嘅隊長，有唔同嘅能力。咁但係呢個遊戲嘅玩法咧，咁可能我哋遲啲會出片再同大家講啦。個概念有啲少少似遊戲王嗰個後出先發嘅機制，咁就不斷用你嘅卡片 counter 佢個 counter， 預判佢個預判咁樣去打嘅。咁所以點解我會玩呢一隻呢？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個玩法係唔錯噶啦，係我中意玩嘅，有競技性，有策略性，你玩落去係好玩嘅。咁通常嗰啲卡牌咧，我就會比較中意多啲。咁但係有啲卡牌咧過於簡單咧，你覺得佢冇挑戰性啊，或者係純粹靠運氣嗰啲咧，咁嗰一種咧，我自己覺得係會唔係咁好玩嘅。好，另外一張英雄卡達瑞斯啊，當你呢一個回合如果打第2張卡嗰陣咧，佢就會加2攻，咁攻擊力同血量係一樣嘅。然之後會呢一張嗱，咁稀有度係睇下面呢個位嘅，咁而家係5角形啦，6角形好似係最高稀有度啊。咁可能有人會話咁入坑呢隻遊戲貴唔貴啊？其實符文戰場咧嘅卡片係好平嘅，咁通常佢會貴係咩咧？就係一啲實用卡，幾百蚊一定有一副噶啦。吉恩柯斯嘅英雄大頭，咁英雄大頭咧仲有一個分別嘅方法咧，就睇呢一個位啊，有個叫 Legend 啊 ，Legend 咧就係大頭。呢隻 game 喺玩上面咧，相信大家係唔會失望，並且佢非常之有深度。咁唯一係有啲咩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新手唔友善，佢非常之新手唔友善嘅。咁如果我哋以其他卡 game 嚟講啊 ，Pokemon 啊、One Piece 啊、龍珠啊，你可能新手打老手。你可能有啲運仔，你可能都有4成嘅勝率。咁但係呢隻遊戲咧，你新手玩，你完全真係唔識玩嘅話咧，你講緊係得1-2成嘅勝率嘅啫，係爭好遠嘅。又係一張 Champion 卡 Kai'Sa， 第一彈嗰陣都幾多人玩呢一個嘅大頭嘅。咁由於我而家入坑嗰陣咧，美版同埋簡中版已經出到第3彈啦，咁所以咧呢個我暫時係未接觸到啊。咁第3彈我都算係叫做識玩噶啦。嗱，呢個蒙多咧做收頭咧係有啲料嘅，佢嘅攻擊力咧係會因應你嘅墳墓嘅量咧去增加，你墳如果有10張嘅話咧，佢會變16攻咁樣嘅。喂，6角形喎，異畫嚟喎，呢個 Volley Bear 嚟嘅喎，變到咁嘅樣嘅，唔認得喎。佢個浮雕原來喺異畫嗰度啊。咁你睇下左上角呢個位咧，你可以見到佢係有啲浮雕嘅紋嘅，唔算好明顯，但係有嘅，幾型喎呢張。咁符文戰場1盒有啲咩保底啊？又或者美版究竟有冇保底呢樣嘢咧？咁我覺得暫時係未知嘅，都要同大家一邊開
入邊望一望。同埋呢個遊戲咧，佢有個搞笑嘅地方咧，就係打大賽，佢會有最強英雄嘅一個獎項嘅。咁即係例如你用大頭菲歐拉，你可能打大賽排第300名，但係得你一個用菲歐拉，咁你會有一個第一菲歐拉嘅一個特別卡。卡瑪好似少見人用啲啊，逆命都好少人用啊，唔知第一二彈可唔可以攞出嚟玩下？逆命我都幾中意嘅。一個五角形稀有度嘅 Jeans 嘅專屬技能啊！專屬技能又可以講一講啦，淨係用呢一個大頭咧，你先可以放到呢一張卡片落去嘅，咁就係呢個遊戲其中一個獨特之處啦。目前咁樣嚟睇咧，佢五角形嘅卡其實都 OK 嘅，都算多嘅。嗱，六角形咧，我哋淨係開到一張啊，一張2畫嘅 Volibear。好啦，呢個開得都比我想象中耐啊，我哋可能要加速啦。哇，好型喎！Dragon Rage 喂，死啦！英文 Dragon Rage 係咪佢招 R 大技啊？神龍擺尾啊！牙縮啊！用2蚊移動你嘅單位，好似有啲貴啊！咁所以咧，我見係冇乜人用嘅。又係一張大頭啊！咁呢個咧係我玩英雄聯盟嘅時候應該係冇嘅。狼人神啊！馬爾扎哈。仲有死哥添啊！死哥咧喺第3彈咧都有見人用嘅，佢係配合納布朗用嘅。海德林有啲樣衰，我哋開到一張閃嘅符文啊！對比一下呢個遊戲嘅符文都係有2畫嘅。哇！機械人啊！機械人嘅效果就係如果你打喺戰場度咧，你可以捉一個對手嚟呢度啊，同英雄聯盟一模一樣。索拿大頭雷歐娜，然後唔識。大頭 Volibear。李星好型喎，呢張李星要收到簽名卡都唔係咁易啊，因為咧網上話大概開5箱咧先會有1張嘅簽名卡嘅，咁仲要再分咁多個唔同嘅英雄咧，咁所以想中你想要嗰張咧，其實係有難度嘅。最後一包嘅稀有卡係一張魔法卡啊！好，咁啊呢個就係1盒嘅配率啦，咁啊就有1張嘅2畫啦，同埋1張嘅2畫當，咁然後會有大量嘅閃卡啦。好，然之後嚟到第2彈啊，咁第2彈咧，我想要嘅咧就係封面嘅伊瑞利亞嘅簽卡，同埋阿尼嘅簽卡。阿尼嘅簽卡係最貴嘅，PSA 10大概要6萬蚊啊，咁所以我哋開到嘅話咧，嗰張就可以成為我哋玩副本戰場嘅基金啦。好，咁啊又睇睇第2彈嘅英雄有啲咩啦？咁開完頭先第1彈咧，你會見到其實好多嘅英雄喺同一彈入邊，咁所以咧其實你要集齊3張咧，都應該係有啲難度。暴風大劍希維爾，原來有一個專屬嘅皇冠啊 ！ORNN 係邊個？唔該啊，我哋俾張簽卡大家望望啊。係呢隻啊，呢隻應該係我氣慳差唔多嗰陣出嘅。好，索拉卡，路西恩嘅專屬法術卡。不過其實我都估唔到英雄聯盟咧係可以 keep 到咁耐。我打到去最多都係轉1，嗰陣時係未有呢個大師嘅，淨係得精英嘅啫。咁打到轉1咧，我已經覺得好辛苦啦，好大壓力啊，又唔想輸啊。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就打到嗰度咧就開始冇玩啦。咁雷國爾咧喺個遊戲又係好有趣嘅，可以突然之間跳出嚟咬人。跟住後尾我有嘗試過回窩1次嘅。咁當你回窩咧，然後你冇長期訓練咧，哇個手感爭好遠，食冰都食唔到。因為以前咧可能讀緊書嗰陣比較多時間，你日日玩咧，手感係完全唔同嘅。哇！呢隻叫咩啊？雷柯薩大頭路西恩，呢張真麻麻地喎。藍寶大頭好樣衰。伊瑞利亞大頭，咁呢個遊戲要鬥快攞8分先贏嘅，咁所以通常啲快啲嘅 deck 咧係比較好打啲。呢張幾靚啊，咁我哋就想要佢嘅2畫版本啊。Jazz 都有佢嘅大頭嘅，咁但係 Jazz 咧嗰個大頭比較少人用啲。我記得第1彈好似都有阿尼喎，我哋頭先係完全抽唔到阿尼。阿尼有2隻版本，第1彈個樣衰啲嘅。第2彈嗰個係好靚嘅阿尼，咁所以咧點解第2彈個阿尼簽卡貴咧就係咁樣。咁呢張咧去到第3彈都係非常之勁嘅，因為當佢被選擇或者係被扭直嗰陣咧就會加1。伊澤嗱，伊澤大頭咧就係扭橫佢抽1，但係佢觸發條件咧係要先揀對手嘅怪或者係 Gear 2次，咁條件就比較苛刻啲。咁所以點解達瑞文勁咧？就因為達瑞文只需要打贏人就可以抽，未 ban 嗰陣成個賽場都係達瑞文。嚟啦 ，When you win a combat 啊 ，draw 1啊，就係呢個簡單又暴力嘅效果，3上之力。
閃嘅符文，紫色嘅符文。只要我哋唔玩2畫嘅話咧，副 deck 應該係平嘅。咁一副牌入邊同一張卡咧，最多係落3張。咁但係有啲嘅牌組嘅英雄卡咧，落1張就夠噶啦。哇！呢個 gear 咁型嘅，2畫嚟喎，唔怪得我覺得呢個 skin 幾靚啦。冇錯啊，2畫有個 A 字嘅，呢張係幾靚啊！加啲 Angel 寶怪嘅一個裝備啊！路西恩，喂唔係喎，喂又有一張2畫嘅喂2張2畫嘅喂，咁我上一盒係咪漏咗啊？我哋移動嗰陣咧，佢會扭橫嘅。咁當你打贏咗個 battle， 征服咗個場地啦，佢可以扭翻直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又可以走翻嚟喎，避開喎。咁所以呢一張咧係好勁嘅。唔通佢係補1張2畫，然後有機爆配？咁係咪仲可以再博下簽名卡？招信啊，招信係實用卡嚟嘅。沙皇，咁第3彈咧我就玩沙皇嘅，咁所以抽到呢一張 very good 啊，菲斯 nice， 菲斯係紫色入邊一定要擺嘅卡。菲歐拉嘅大頭啊，嗱，菲歐拉咧亦都係可以玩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冇2畫嘅版本，呢個就係2畫版本。雷柯薩啊，係咪覺得呢啲好似2畫全圖嘅 feel？ 第2彈嘅最後一包，嗱，呢一盒咧其實比起頭先第1彈咧，叫做係好啲噶啦，有2張嘅2畫，咁但係咧佢哋好似仲有一個叫超編嘅嘢，咁就係咧佢個編號係超出呢個 number 嘅，但係我哋係未見到噶。希維爾啊 ，Ready Your Units 啊，扭直你啲怪喎，有 S 喎，係咪可以全部扭直啊？再接再厲，我第一次見呢張咧，以為佢係帆，個武器有啲似，但係又唔係。雷柯薩大頭好似頭先冇出喎。Jazz 頭先都好似冇大頭嘅，呢個就係頭先嘅唔係2畫嘅版本啦，即刻樣衰幾多？菲歐拉靚啊，菲斯第2張好，沙皇第2張，哇！簽名卡，哇！我哋成功咗啦！有簽名卡，雖然唔係一啲好吸引嘅角色。嗱，簽名其實真係好唔明顯嘅，有冇見到？佢就係呢個位，你見到佢下面呢個 number 咧係唔同啲嘅，佢係寫住228/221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超編，然後再加簽名卡巴德，你睇下完全係唔同嘅個畫風，哇！好玩，呢個遊戲好玩。呢張鑑完都係幾千蚊嘅啫，就上唔到萬嘅，唔算係貴卡。咁但係起碼我哋開到簽卡係開心嘅，咁即係代表我哋嘅阿尼走遠咗啦。開到簽卡之後，即刻覺得呢個遊戲好好玩啊！呢一張你冇睇佢咁樣衰啊，好勁嘅。咁呢個遊戲咧有個叫 Hidden 嘅效果，就係好似遊戲王咁樣咧，覆蓋我嘅陷阱卡。佢打開嘅效果就係交換2隻怪嘅攻擊力啊！呢個有邊位啊？唔識啊！而家有冇啲咩英雄咧係好似阿尼咁樣咧，比較有代表性啊？即係比較多人中意嘅？可唔可以有人留言？起碼我心裏有個數，因為而家啲新英真係完全唔知邊個打邊個。我就試問有冇而家一個新嘅女英雄係可以超越阿尼嘅？伊瑞伊澤，係呢個係新一盒，未開到呢個閃符文，我哋仲有機會噶。上一盒有2張嘅2畫，真係有2畫喎，但係唔用嘅卡喎。因為佢基本上玩沙皇呢個牌組咧，佢嗰啲能量食得好緊啊，要經常回當去裝備，然後去到6費咧有一張更加實用嘅卡，咁所以咧唔會用到呢張。哇！呢張 Signature Spell 都有啲型喎。哇！有2張嘅閃符文喎，呢2盒都係多過第1彈喎，會唔會真係第1彈我睇漏咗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同大家嚟總結下我哋呢3盒開到啲咩啦。第1彈我哋開到一張2畫嘅 Volibear， 咁然後1張嘅黃色嘅符文啊，咁然後我哋第2彈嘅第1盒咧就首先開到張路西恩嘅2畫啦，然後伊澤嘅2畫啦，再加上一個紫色嘅閃符文。第2盒犀利啦，2張嘅閃符文同埋沙皇嘅2畫，然之後當然唔少得我哋真正嘅大獎簽名卡巴德。哇！呢張簽名巴德真係不得了啊！咁呢張絕對係我哋要攞去鑑嘅，因為就我哋自己開出嚟啦，並且個質素都係 very good。
咁就唔見有咩白邊白點啊，為我哋符文戰場立下一功。好啦，咁以上就今日嘅庫底抽新嘅環節啦。咁如果大家仲想睇我開更加多嘅卡，記得撳翻個 like， 大家每一個 like 咧都會成為我下一次開卡嘅基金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同埋 follow 個 IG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support。